傳說尖沙咀有一個隱世神醫，佢救人無數，一齊窺探下佢到底咩料啦。意思唔該你幫下我。吓，胸圍？今次咧，我哋都會用魔文切呢4個去幫你揀一個合適嘅胸圍。魔，你有高低膊，胸骨突出，肋骨突出，你個膊咧比較厚。文，好似你個呼吸唔係咁順喎，係唔係個胸圍太緊啦？文，小姐，你有冇邊啲地方係特別唔舒服噶？有啊，我呢度咧又成日好攰啦，跟住又好似揞住咁樣喎，好容易嚟罩啦。總之好似周身都唔舒服。切，你個胸圍咧着翻高啲啦，條帶咧要有翻少少 support，咁你先至可以推得起個胸，個膊頭咧就會再舒服翻。咁我哋胸圍個 wire 咧，啱啱喺個胸嘅下面嘅呢條帶咧，拍緊啲嘅，將你側邊多餘嘅肉推翻你個胸部。咁攝背心係攞嚟幫你拉翻直啲個人，將你胸部嘅脂肪咧再集中翻。條帶咧通常就會喺胸圍嘅側邊，咁你就會 feel 到個背脊咧會有個壓力係拉翻直啲。我覺得依家個人即刻起直咗啦，個胸有翻肉。咁今次上到嚟咧就覺得好專業啦，同埋好細心揀一個咧係啱我着又改善到我問題嘅 bra。係咧，你都覺得望聞問切係好幫到你嘅咧？係邊度係專業人士啊？點啊？呢度佢好似俾我夾住講呢度㗎，係。